早晨啊！今日係倒數第3日返工。琴晚臨瞓之前咧就出咗一個 IG 嘅投票啦，跟住之後都其實我自己都心大心細諗，記唔記錄最後呢3日嘅返工日子好，定係算啦，由佢算啦咁。因為其實好攰，但係我又會覺得呢個地方係最後一次去踏足噶啦嘛，咁就好猶豫嘅時候我就出咗個動態嘅。咁我今朝睇咗個結果咧，咁就梗係100% 嘅我拍啦。為咗投票嗰啲人唔該記住到時去睇片咯。我今日係諗住翻去執一啲嘢走先，所以就要拎背囊咯。呢個翻工最正係咩啊？最正可以着牛仔褲，係我第一份工可以翻工着牛仔褲，所以初初翻工嘅時候我知道可以咩都着咧，勁開心。出發啦！平時落咗車我就會行呢個 Airside， 跟住再穿過 Mikiki， 咁樣翻去中心噶啦。咁樣就穿咗出嚟呢個 Mikiki 啊，穿出嚟就繼續向前行。你哋今日係同我一齊行翻工，俾你知道究竟東頭村係一個咩嘅地方啊？你一路行咧，其實就可以分享一下啦。因為今朝我見有 friend 問我啊，係咪又做啦？你見 NGO 咧係會有課長者啊、小朋友啊，因為我哋嘅服務對象都係男士咯。咁而我哋呢一個計劃咧，就係一個 project 嚟嘅，要分定先至。再睇下有冇得營運落去啦。我哋每3年就要做一次嘅，咁所以今年咧就已經係嚟到第3年啦，兼且就冇得再繼續啦。喺呢度係做得開心嘅，不過無奈大家都要各散東西，每日都會經過呢條好臭嘅橋，因為我哋就一路繼續大直路咁樣向前行啦。好，呢度轉右嚟，大家係咪冇行嗰條路咧？前面呢一棟就係啦，呢個叫做東頭社區中心。我哋嘅居住點咧就唔係喺地下嘅，我哋係要去2樓。呢度就係我哋個 centre 啦，冇人嘅，冇人係正常嘅，我係最早，哈哈哈。係我張台，跟住呢度有電話，有電話就聽啦。呢個係有我嘅糧食煲嘅，我晏晝係會喺度煮嘢食嘅，跟住同埋呢個全部都係我嘅嘢食，所以我嘅目標今日係要執走呢一堆嘅糧食。跟住呢啲全部都係我嘅嘢嚟嘅，調味料、豉油、辣椒、魚露、鮮魚露，同埋呢個好飲喎，呢個係豬骨湯。好，報告完畢，而家 set 好呢個腳架，錄影我嘅工作。我為咗方便要自己快啲做嘢，跟住就會 list 到仲有啲咩要做，同埋排咗次序，等自己做快啲。可能我冇嘢講㗎，你哋就係望住我做嘢。完成一樣，唔係，其實平時唔係咁簡單㗎，有啲真係要做幾個鐘。話音未開 ，OK。好 ，OK， 好，唔該，拜拜。我嘅第一個同事返咗工啦。我嘅第一個同事返咗工啦。跟住我拍緊 vlog 咯。跟住我話一返到嚟，我話冇人嘅，冇人係正常嘅。係啊，準時啊！琴日抽咗2包，實抽都係垃圾啊！抽下卡先。第2個人返嚟啦，我嘅員工。記錄嘅相。我要記錄2日啦。應該第三日31號先記錄㗎。因為31號其實已經做晒我要做嘅嘢啦嘛，係咪？哦，你明唔明啊？記錄最後一日離開呢個中心。31號我都會記錄，31號都會記錄。今日係記錄我要執嘢啊！我今日拎咗個背囊返嚟執嘢，睇下執包袱啊我。執嘢，你臨走前攞個咩過嚟？邊個啊？哦，唔要。佢唔係3月10號貨你㗎。我唔要拎過去。我哋遲啲會喺一個黃大仙地鐵站展覽出嚟㗎。就食呢2個得㗎。平時食嘢就係咁樣㗎啦，就係靠呢個煲，咁我就可以慳翻啲時間，唔使出去買嘢食。我試過咧，譬如打邊爐咁樣，食到飽嘅時候咧，跟住食一食啲雪糕類，即係種凍嘢啦。唔知喎，咁又可以繼續食㗎啦。勁！我都剩咗幾多食糧喺度。
我件鬆褸會擺喺度咯。我星期二咧就拎埋啲雪櫃嘅，不過冇得拎個煲，個煲可以手拎嘅。我今日嘅行乾就係咁樣。我哋今日第一站要去拎散水餅，我哋訂咗散水餅係水果塔啊！呢散水餅係送俾我哋隔離 office 嘅同事嘅。今日 last day 啦，有咩同我講啊？乖乖地啦，繼續個邊就唔好咁串係咪？我唔串，你又唔好串親人嘅應該。好難講。你唔好自己激親你自己，冇咁大壓力自己。呢個要努力嘗試一下。應付得到嘅，同埋對自己有信心。有啲嘢你做得到啦，已經一開始打定死輸數先，一定得。而家好緊要係揾到自己個定位，到底邊位係比較舒服，邊個位係你比較在行或者你嘅signature嘅地方咧？無論係你經驗或者你過往嘅專業，點樣可以抽到一啲位係同個社會界有個好嘅契合？而家呢個新一年嘅新開始嘛，而家你有一個新開始啊嘛，新嘅地方對一個新嘅環境都係繼續做翻你想做嘅嘢。但好冇你冇呢個 project 啦。因為好繁重啊啲嘢真係，所以其實你個膊頭都好硬淨。你係一個好有感情嘅人啦，翻工翻到咁感動，真係何其壯觀啊！真係，遲啲份新工就唔好咁有感情啦。我哋依家去食嘢，跟住我仲買咗一盒小零食俾嗰度嗰啲姐姐，因為佢哋成日都請我食嘅。我日食好請你哋食嘅，多謝啊！係啊，我哋今日係最後一日，我食米線。食咩菜啊？有通菜啊？嚇！攞走啊！攞走！全部人出晒嚟幫襯啊！我哋用咗2個外賣啊！真係。多謝你啊，靚女。唔使。有機會過嚟啊！好啊，我會啊，得閒就會過嚟。我哋會掛住你哋。我哋都會啊！我要呢個蝦。你要飲啲啊？熱檸蜜，跟住要豬大腸咧。唔該。簡單個數啊！簡單個數。通菜請咗㗎啦。嚇！通菜係請咗。係啊，得。好啊，好啊。食多個老闆啦，多謝你哋。唔該，我一早講定話，今日最後一日要嚟食呢度。翻嚟食啦。呢個中實體資人哋將有多嘢俾你哋。哦，擺喺呢個袋度啦。真好啊！順道請我哋食魚皮麵嘅，多謝。我哋可唔可以同你影一張相啊？好啊。哦，準備啦噃。好，3，跟住我入啲啊。好，3、2、1。OK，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呢個我哋嘅。有緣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最後一日喺度食晚餐啦，通菜同埋蘿蔔都係餸㗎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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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你走啦。我走咯喎。真係走啦。拜拜。自己留影一張先。我就先行離去啦。我仲有少量嘅 OT 仲可以拎走，所以早過佢哋走。哇，係。勁大風同埋有啲落雨咯，快啲翻屋企！我嘅倒數工作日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聽日翻新工係有一個好嘅開始啦〜